喂，大家好啊！大家唔好睇我冇換衫，會同上一期一樣，即係上次前日嘅是但乜一樣。呢日你播出呢日呢，應該係11月14號啊。咁係我錄定一堆啊，因為之前好似好一段時間唔得閒冇錄，咁冇 up，咁其實好多嘢想 up 嘅，咁錄定一堆先。豈有此理話？咁今日嘅 topic 咧，其實係想講同志遊行出櫃。嗱，有冇歧視或者係你點睇同志係你哋閣下自己嘅選擇，或者你哋自己諗啦？咁你問我人生遇過工作上遇過幾個同志，喂，你真係有啲頂佢唔順嘅，有啲工作上嘅行為你真係頂佢唔順嘅。但係撇除呢樣嘢，咁我又唔係同佢做親密朋友，咁做普通朋友點頭之交啊，食餐飯咁，其實又冇乜所謂，都係 friend 嚟啫，飲杯嘢咁，即係我諗而家呢個世界真係好開通，真係冇乜所謂噶，即係做普通朋友嘅話真係冇所謂。工作上嘅你唔好因為你呢個身份或者呢樣嘢就去擾亂，就冇嘢噶啦。但係雖然我遇過嘅係通常都情緒好起伏啊，而係亂咁嚟啊。咁但係我即係可唔可以唔好咧扮到你喂我係基噶，我好型啊，咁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啊？喂，你嘅性取向或者係你嘅性取向係如何，唔代表你型噶。嗱，我諗即係唔撇除任何宗教啊，撇除任何宗教，人生出嚟係男同女，繁殖下一代就要男女共行先至可以嘅。咁你係而家即係話你唔好講，你唔好講而家，你講到亞歷山大佢都係基噶嘛，傳聞。咁但係如果你講繁殖落去，就一定係男女一齊。咁你唔好話你中意同性戀，即係你中意同性嘅人，你好型咁樣，喂，型乜嘢啊？喂，你可唔可以即係你黃耀明啊、何韻詩啊，即係你基就基啦，你唔好喂我係基噶，做到好似好有型咁，可唔可以唔好咁做咧？同埋就啲傳媒或者啲呢啲靚仔靚妹，你可唔可以用個腦去諗下？喂，你基嘅，但係你型乜嘢啊？喂，你勇敢去面對自己，即係咩同志咩係咁啊？你勇於去面對自己嘅選擇，你唔怕去講呢一種就係真係性開放同濫交係兩件事嚟噶吓。嗱，呢樣嘢係好值得尊重嘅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到自己好似好型啊？即係你將同性戀去營咗一個有型化，可唔可以唔好咁做啊？我頂唔順啊！呢樣嘢頂你唔順啊！即唔好咁做咯，即係因為我覺得一啲型都冇，例如食煙咁，煲煙，講真嗰句，我都唔知型咗喺邊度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喺個 lift 入邊你放屁係一個好乞人憎，即係無聲屁係臭啲啦吓。如果你喺 lift 入邊你放一件屁好臭，哇，好厭惡性，好乞人憎嘅時候，其實你食煙你煲煙係仲乞人憎嘅。即係嗱，你放屁你即係嗰10零20秒或者1分鐘就完結咗噶啦 full stop 咗噶啦件事。但係你食煙，你係影響，即係你呼出嚟影響緊幾多人啊？所以最新嗰個反煙廣告幾好，做得幾好，煙商都唔食煙，其實真係做得幾好。咁點解我會講呢樣嘢呢？其實你講真嗰句，食煙好有型咩？如果你係隨波逐流地食煙，咪冇型咯。如果你真係知道自己想要啲咩，而忠於自己去做嘅話，咪你咪對得住自己咯。如果唔係嘅，你純粹係為咗同輩之間嘅認可或者同輩之間嘅認受嘅話而去食煙，你咪白痴低能咯。同樣地，出櫃真係型乜嘢啊？同埋講真嗰句，而家有好多人，即係我唔講男女啊，好多人其實佢可能係比較年輕，係好需要有一個人去關心佢，去關懷佢。其實佢可能根本未知道自己嘅需要或者係點樣嘅，所以可唔可以唔好扮型啊？
吓，型碌棍咩真係，好冇？拜拜。